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大小姐講怪談，我係大小姐啊。未 subscribe 大小姐嘅就嚟 subscribe 咗我先啦，支持大小姐嘅老友記，幫手分享條 link 出去。今日要講嘅呢單嘢係我哋收集翻嚟嘅豐澤練屍故事，據講係真人真事嚟噶。你哋擔定凳仔坐好未？我哋開始講故仔啦。有一日，老蝦同佢個老婆去 4S 度睇車，喺度研究緊買邊部好呢。突然之間，老蝦個手機響咗啦，一睇係個山東嚟嘅陌生號碼。接起個電話之後，對方把聲好鬼死急，單刀直入就話自己係邊個介紹過嚟嘅，而家撞到單好棘手嘅事，想請阿老蝦親自過去睇下。據阿老蝦講，做佢哋呢行其實唔係個個都認同嘅，成日都會接到啲騷擾嘅電話。啱啱入行嗰陣，佢都唔知俾人呃咗幾多次啊，白行咗唔少冤枉嘅路。後嚟上當上得多啦，老蝦都學精晒，但凡係電話預約，尤其是係陌生人啊，一定要先收一部分嘅訂金。但呢位山東老鐵就好似好熟行咁喎，都未等老蝦問清楚係啲咩事，就 cut 咗線，話詳細嘅嘢加 V 再傾。之後老蝦一通過好友，對方就直接過咗數啦。不過當阿老蝦再問究竟遇到咩問題，對方就一直話電話講唔清楚，最好面對面傾啦。中間佢哋都傾咗一啲瑣碎事嘅，我呢度就跳過唔講啦。總之當晚老蝦返屋企呢，就執齊啲架撐，連夜就趕過去啦。到埗嗰陣就已經係深夜啦。接車嘅係3個男人，後嚟先知原來佢哋係3兄弟。見面之後，對方又唔急住講正題，反而係帶阿老蝦先去食飯。呢度就必須要讚一讚啦，山東人嘅待客之道真係老實又大方噶。飯台上面幾個人就冇點講閒話，啲餸菜都係啲當地農家風味嚟嘅，但係啲味道就真係冇得彈啊！用老蝦嘅話嚟講，呢餐飯食得又飽又舒服。食完之後，3兄弟就冇俾老蝦自己開車啦，而係叫阿老蝦坐咗佢哋部車去咗縣城邊嘅一個舊小區，真係好鬼死舊嗰隻，牆身嘅灰都甩晒嗰種。之後部車就停喺小區最入面嘅嗰棟樓嘅樓下，行咗入1樓東邊嗰間。當時老蝦仲心諗，睇佢3兄弟派頭啊十足，揸名車啊戴金錶，點會住喺啲咁舊嘅屋苑嘅？不過一入到間屋，見到裏面啲情況，呢個問題就好似唔係好重要啦。一睇入面，所有透到光嘅窗都用啲厚布冚到實一實。唔單止咁啊，屋中間竟然停咗一副細細地黑麻麻嘅棺材，棺材前面有啲燒完嘅紙錢灰，同埋一啲未用完嘅香燭、生果供奉。再行前啲，仲有張神台，上面擺住一位老人家嘅相，同埋個好似骨灰罌咁嘅嘢。但係最令老蝦覺得奇怪嘅係，副棺材上面鋪滿晒灰塵，睇個款好似已經擺咗好耐好耐。呢一點令老蝦覺得好難以置信，個心入面就開始有啲估到係咩事啦。據阿老蝦講，入屋之前呢，佢啊諗過無數種可能嘅，就係完全冇諗到會係咁。到咗呢一步，老蝦就唔迂回啦，直接就叫3兄弟講啦，成件事係點噶？聽完老蝦嘅話，3兄弟都靜咗，跟住大佬啊點着支煙，大力咁啜咗啖，先至慢慢開始講。大佬講，依家呢間屋呢，原本就係佢哋兩老一直住開嘅。幾年前老豆因病過身，阿媽就傷心到癲咗咁滯啦。後嚟仲死都堅持要將老豆嘅骨灰留喺屋企。3兄弟都算孝順，
加上年紀大嘅阿媽就講到明噶啦，如果唔係就死喺佢哋面前噶喎。最後幾兄弟就冇辦法，唯有死死地氣咁屈服。大佬就話啦，老豆未走之前，阿媽個人好開朗噶，兩公婆啊成日都喺小區附近散步嘅，一齊啊出去買餸。但係唔知點解，自從老豆走咗之後，阿媽就成個人都陰沉晒啦，仲好少出門口。後嚟仲要叫仔買咗啲好厚嘅棉布，叫佢哋將成間屋嘅窗封到實一實。就係咁，阿媽一個人就同老豆嘅骨灰就住喺呢間舊屋度啦。三個新抱都覺得奶奶呢個做法就好得人驚嘅，成個人心寒寒，所以平時就好少過嚟。到後嚟基本都唔嚟噶啦。期間一直都係三兄弟輪流過嚟睇阿媽，雖然佢哋都覺得唔係幾舒服，但係畢竟係自己嘅老豆老母啊嘛，都未至於太驚嘅。不過自從2021年開始，每次三兄弟無論邊個過嚟，阿媽都一定會強調一件事，就係等到佢百年歸老之後，千祈唔好將佢火化，亦唔好葬出去，就買副細棺材，將佢放喺呢間房入面。無論邊個仔嚟探佢，呢個都係佢必講嘅話題。嗰段時間，幾兄弟都有問阿媽點解要咁做噶，但係阿媽點都唔肯講，淨係話你哋聽我話，照做就係噶啦。跟住就到咗舊年嘅3月14號，阿媽就突然間打電話俾個大仔，話自己就嚟唔得啦，叫佢快啲通知老二同老三一齊過嚟老屋，其他乜嘢人都唔好講，包括3個新抱。之前都提過，3個仔都好孝順嘅，加上阿媽年紀大，個人又硬頸，查實三兄弟都冇點將佢講就快唔得呢句說話擺喺心度嘅。畢竟邊有人可以咁準咁預測到自己幾時走啊？就係咁，當日下晝7點左右，三兄弟就急急腳咁趕返老屋。一開門就見到阿媽已經自己着好咗壽衣啦，成個人攣弓蝦米咁棟住支拐杖，加上間房啊長年都唔開窗，搞到成間房啊好焗好沉重。就算係3個親仔都覺得心驚驚啊！跟住阿媽就吩咐老大連夜去準備一副細棺材，運到之後就叫老二去攞一啲泥返嚟，而老三就負責留喺屋企陪住佢。睇到呢個陣勢，三兄弟就呆咗啦。今鋪阿媽係玩真噶？邊有人走咗唔火化唔葬就咁擺個身喺屋企噶？三兄弟就梗係唔制啦，之但係阿媽真係睇通睇透幾個仔嘅，隨手拎起把刀就架咗喺個頸上面啦。你哋唔照做，我就死俾你哋睇噶。最後大佬同老二就俾阿媽逼到冇晒計，唯有死死地氣啊照做啦。搞掂晒所有手尾之後，就趁住夜深人靜，靜雞雞啊將副棺材運咗入房啦。跟住阿媽又吩咐幾兄弟將老二攞返嚟啲泥呢，就倒入個棺材入面。等到天光，阿媽又叫老三去買餸。嗰日日頭，即係3月15號嘅下晝，阿媽親自落廚煮咗餐飯同3個仔食。食完之後，阿媽將3個仔嗌到嚟身邊，話自己就嚟走啦。等到佢走之後呢，要3個仔將佢個身放入棺材，用泥擁住佢，淨係留翻塊面出嚟就得噶啦。嗱，仲有呢單嘢千祈唔好話俾任何人知啊，一定要跟足佢嘅說話去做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佢死都唔眼閉噶。講完呢番說話，阿媽就喊啦，喊到好淒涼。期間嗰隻手仲一直喺3個仔嘅頭上面摸嚟摸去。冇幾耐，阿媽就真係走咗啦。而真正恐怖嘅事，亦都係由呢一刻開始發生啦。話說三兄弟見到阿媽真係斷咗氣，喊到要生要死，
等到稍微平復咗啲心情之後，老二同老三就等阿老大發版啦，問係咪跟阿媽啲遺願嚟做啊，定係按照正常程序嚟辦後事呢？呢個時候，大佬一啲聲都唔出，就係咁坐喺嗰度一支接住一支咁食煙，都唔知佢食咗幾多支咧。跟住大佬企起身講：就照阿媽嘅話嚟做啦。講起呢三兄弟，大佬就係嗰種好理智穩重又唔信邪，但係就好識得尊重人嘅人嚟嘅，所以無論於情於理，最後都係要等佢拍板嘅。之前就提過，阿媽因為年紀大，寒晒背噶啦，要將佢平放喺副棺材度呢，就真係好棘手嘅。就喺三兄弟為呢件事頭痕嘅時候呢，突然唔知邊度走咗隻流浪貓出嚟，係咁喺窗外面凄厲咁叫，而就係跟住呢隻貓嘅叫聲，佢哋阿媽嘅身體就好似變法術咁，一啲啲慢慢自己伸直咗啊！總之三兄弟手忙腳亂咗一輪，總算跟足咗佢阿媽嘅遺願，用紅磚砌高咗副棺材，棺材個頭就正對住佢老豆嘅骨灰罌同張相，跟住將佢阿媽放入去，擁禮，所有步驟都做晒。不過諗翻起佢哋阿媽成個人俾啲泥擁住，淨係得塊面露出嚟嗰個樣，三兄弟都忍唔住，成個背脊都寒晒啊！為咗怕出啲咩意外，之後好長一段時間，三兄弟都會輪流，每隔冇耐就過嚟睇一睇，直到半年之後，佢哋先至突然之間發覺件事有啲唔對路喎。講起呢個小區旁邊就有間學校嘅，所以小區裏面住嘅多數都係啲老人家嚟嘅。好多家長就為咗方便啲子女返學，都會將啲細路交俾爺爺嫲嫲或者公公婆婆湊嘅。平時呢啲老人家就負責每日接送個孫。而當時佢哋阿媽間屋嘅對面，亦即係1樓西邊嗰間屋，都住住一對老夫妻，帶住個孫一齊住嘅。個孫仔呢，就喺旁邊間學校返學嘅，話明係細路仔啊嘛，平時就梗係百厭啲噶啦。每次上落樓梯就中意噔噔聲咁喺度揼腳喎，搞到呢就砰砰聲。為咗呢樣嘢，兩個老人家唔知鬧咗佢幾多次。不過就喺前排有一日放咗學，個孫仔同幾個同學仔就喺小區度玩。平時呢，一到食飯時間，個孫實會自動自覺跑返屋企噶嘛。但係嗰日，兩個老人家將啲餸擺好晒噶啦，都未見個孫返嚟嘅，於是乎就落去揾佢啦。點知一出個大堂門口，就見到個孫坐喺對面嘅花槽度發呆。啊！你仲唔返嚟食飯？唔嗌啊，猶自可。一嗌，個孫仔就當場嚇到哇哇聲咁喊咗出嚟。阿爺爺一睇就覺得唔多對路啦。平時唔好講話嗌啦，就算打佢幾嘢，佢都係笑騎騎嘅。今日做乜鬼嚇成咁噶？跟住阿爺爺就拉住個孫返屋企啦，問佢發生啲咩事啦。個孫仔先至同爺爺嫲嫲講，話頭先本嚟係想返上去噶啦，但係一行到樓梯就見到對面婆婆道門就打開咗條罅，個婆婆就咁匿喺個門罅後面，陰陰濕濕咁啤住佢，個樣好得人驚啊！阿孫仔因為太驚，唔敢自己上樓，就唯有坐喺樓下等爺爺嫲嫲嚟接佢。兩老夫妻聽完個孫嘅話呢，個心入面大概明咗幾分。本身就知道對面嘅隔離鄰舍，自從佢老公走咗之後，就變得好孤僻，而自己個孫又成日都曳到不得了，上落樓砰砰聲。
心諗實係個孫嘈親對面婆婆啦。於是乎，爺爺就諗住第二日主動過去同人哋道個歉啦，講聲對唔住啊嘛。點嗌都冇人應嘅。啱好嗰日就輪到老二過嚟睇情況。爺爺見到阿老二呢，就將件事同佢講咗。老二一聽，成頭冷汗就即刻飆出嚟啦，但係都要死頂，扮冇事咁同爺爺講啦。哦，阿媽最近唔係幾舒服啊，今朝一早就俾阿大佬接咗去佢嗰邊住咯。返去等我話佢知啊。本身諗住入屋嘅老二，掉頭就走，連門都唔敢開啦。出到大堂嗰陣，對腳軟到爭啲行唔到路啊！一上翻車，老二第一時間就拎起個手機打電話同大佬講呢單嘢啦。點知佢啱啱先擺低部電話，就聽到車窗外面有人嘭嘭聲敲玻璃嘅。嚇到老二呢，成個人彈起，轉頭一睇，哦，原來係樓上嘅住戶。佢撳低個車窗啦，樓上嘅住戶就同佢講啦：唔好意思啊，想問下你哋阿媽最近夜晚喺屋企做緊咩啊？點解一到半夜就有啲層層層嘅聲嘅，好似用手係咁溝到木門咁，係咪你哋屋企度門壞咗啊？聽到樓上嘅鄰居咁樣講，老二基本上已經嚇到個腦死咗機啦，咩都諗唔到啦。對面阿伯講嘅仲可以話係個細路仔講大話，畢竟佢自己都冇親眼見到。但係樓上鄰居聽到個怪聲又點算先？老二跟手求其應酬咗個鄰居幾句，就急急腳咁揸車走咗。返到夜晚，三兄弟先至坐低一齊商量。其實當初跟阿媽個遺願做嘅時候，佢哋就已經好擔心噶啦，驚個身會發臭腐爛。但奇怪嘅係，半年過咗去啦，佢哋阿媽個身一啲都冇爛到，仲同當初走嘅時候一模一樣。呢一點已經令到三兄弟覺得好詭異噶啦。而家再加埋兩個鄰居反映嘅情況，三兄弟心諗呢件事可能唔係佢哋想象中咁簡單喎。總之最後三人就決定夜晚黑一齊過去暗中睇下究竟係咩環境。就咁連續1個禮拜，三兄弟都匿埋喺部車入面及住，直到第7日嘅凌晨，輪到老三當更。大佬同老二已經瞓着咗啦。嗰陣老三打緊喊路，準備點支煙嘅時候，突然間就聽到對面樓道傳出咦嘅一聲，把聲實在太熟啦。冇錯啦，就係老屋度鐵閘聲。跟住老三就睇到一道黑影慢慢由樓道嗰度行出嚟，佢即刻好激動咁搖醒兩個瞓緊嘅大佬。三兄弟都唔敢唞大氣啊，喐都唔敢喐，就睇到嗰個含住個背嘅黑影靜雞雞、鬼鬼祟祟咁慢慢行出嚟，居然就係佢哋死咗半年嘅阿媽。而且更加奇怪嘅係，佢哋阿媽雖然靜雞雞咁行，但係啲身手快到離奇，全程無聲無息，連腳步聲都冇㗎喎。跟住佢行到小區圍牆邊，身手就好敏捷，一嘢就跳過咗幅牆啦，直奔東邊個戶衝過去。睇佢嗰種速度同動作，邊度似係一個阿婆，更加唔似係一個死咗半年嘅人。當下呢一幕嚇到車入邊嗰三兄弟成身都僵晒，一啲都唔敢喐。過咗10幾分鐘，佢哋阿媽個身影又從消失嘅方向迅速咁跑翻轉頭，之後身手敏捷咁一跳，又翻咗入小區。同頭先唔同嘅係，今次三兄弟清清楚楚咁睇到佢哋阿媽手上面多咗隻血
淋淋嘅鴨。就係咁，佢哋阿媽跑到去樓道口一個靠牆嘅角落位，踎低個身就開始咬嗰隻鴨啦。根據個三兄弟講，當時個環境，佢阿媽成個人匿喺個陰影裏面，淨係露出半個身、半個頭、半塊面，就係咁咬實隻鴨。嗰個畫面真係嚇到佢哋死咁滯。成個過程大概又持續咗10幾分鐘，之後佢哋阿媽又靜雞雞咁鬼鬼祟祟咁行返入樓道入邊。大佬話佢從嚟都唔信鬼神噶，但係嗰晚嘅情況真係嚇到佢成身都痹晒，汗毛都凍晒起身。最緊要嘅係嗰個係佢哋親生老母嚟噶嘛。嗰晚三兄弟一直喺部車度坐到天光，佢哋阿媽返咗入去之後就冇再出過嚟啦。等到天都光晒嘅時候，三兄弟先至夠膽行入屋，發現佢哋阿媽依然好安靜咁瞓緊喺副棺材入面，完全睇唔出有咩唔妥啊！就好似尋晚嘅事只係佢哋發咗場噩夢咁。不過當佢哋行近仔細睇清楚嘅時候，就發現佢哋阿媽隻手由泥土入邊伸出咗一截出嚟。三兄弟就好小心咁掹開阿媽隻手，一睇指甲罅黐住晒一笪一笪好似血咁嘅泥垢，跟住再擘開個口睇睇，見到啲牙縫同啲牙齒面都係血絲，仲有啲好似係植物纖維嘅渣滓黐實晒。到咗呢一步，三兄弟都知道唔可以再拖噶啦，即刻就果斷撇咗間屋，開始周圍咁撲料，想搵個有料嘅高人幫手。後嚟啊，託朋友搭路，先至搵到咗我哋講緊嘅老蝦。成件事嘅前因後果就係咁多啦。老蝦聽完之後就問三兄弟啦：你哋阿媽生前有冇接觸過啲咩古怪嘅人啊？對於呢個問題，三兄弟個個都忙住搞自己嘅生意，梗係唔清楚啦。據阿老蝦講，呢件事好在發現得早啫，仲算易搞啲。如果再遲多排，難道就會以幾何級數咁升噶啦，甚至乎爛幾10倍都有可能噶。據阿老蝦講，呢種邪術係需要將死者安置喺極陰之地嘅，要用啲生勾勾嘅動物血嚟養住佢。過咗749日就會變成僵屍。如果再遲多7日，阿婆就會徹底變咗淨係會害人嘅屍妖。作法嘅當晚，老蝦就要求三兄弟準備啲黑狗血、朱砂符同桃木劍。半夜子時，老屋就突然之間陰風大作，棺材蓋就震到乒鈴嘭冷。原本安詳嘅阿婆突然之間擘大對眼，眼球全部都係黑色嘅，發出一啲唔係人可以發得出嚟嘅咆哮聲。快同我淋黑狗血！老蝦就大喝一聲啦，三兄弟就手忙腳亂咁照做，跟手就傳嚟一把好淒厲嘅慘叫，大把聲竟然係個後生女人嘅聲嚟噶。原嚟一切都係個小區嘅保安搞嘅鬼，佢啊曾經係一個邪教成員嚟嘅，專登利用啲老人家嘅屍體煉屍。等練成咗之後，就可以賣俾啲境外組織。佢利用呢三兄弟嘅孝順，精心策劃咗呢一個局。最令人心寒嘅地方係，警察後嚟喺保安嘅屋企搜出咗好多本嘅筆記，記錄咗佢係點樣利用啲老人家對死亡嘅恐懼，引誘佢哋自願參與呢個恐怖計劃嘅。阿婆生前嘅孤僻同怪異嘅要求，全部都係受咗呢個保安嘅蠱惑。事後三兄弟啊將阿婆個遺體啊火化咗，安葬咗喺墓園嗰度。但係小區嘅居民就到而家都仲係好驚，個心啊仲係好寒。
好多住戶就已經陸陸續續咁搬走晒啦。而嗰個保安呢，喺拘留期間就離奇咁死亡，法醫驗屍就話係心臟麻痹，但係詭異嘅係佢死嘅時候面上面仲帶住微笑噶，同阿婆過身嘅時候嘅表情係一模一樣噶。而家每晚嘅凌晨2點，小區晚黑偶爾都會傳出一啲奇怪嘅聲音，好似有啲咩嘢喺度刮緊道門咁。有住戶就話啦，曾經見到一個寒住背嘅黑影喺湖邊徘徊，手上面好似拎住啲血淋淋嘅嘢。之所以要將呢一件事講俾大家聽，係因為我覺得真係好難相信嘅。而家都21世紀啦，竟然仲會有啲咁嘅嘢發生嘅，真係令人心都寒晒啊！另外，呢3兄弟的確係跟足晒老祖宗嘅傳統，將孝順呢一點做到盡晒，但係未免有啲愚孝啦啩。而呢一個老人家呢，肯定係俾啲有心人呃咗嘅，成件事就係一個好邪嘅局，特登將佢哋阿媽搞成咁嘅。好啦，今日嘅古仔就講到呢度啦，記得俾個 like 啊，大小姐。未 subscribe 大小姐嘅就嗱嗱聲嚟 subscribe 我啦，支持大小姐嘅老友記，幫手分享條 link 出去。聽完古仔就嚟評論區度吹下水，踩翻個腳印仔啦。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